我離開瑪麗醫院嗰陣時咧，就係2004年，咁諗住即係決定走啊，03年啦。其實就唔係想走嘅，因為嗰陣時咧係沙士啱完咗，經濟好差。咁啊點解會走咧？我哋走嘅就即係而家講都唔怕啦，我啊俾老闆逼走嘅，我就唔想走啊！其實我有個諗法就係喺度做到退休，喺瑪麗院做到退休啊！我買間屋咧就黐住瑪麗院嘅，我翻工咧可以行翻去，基本上唔需要揸車嘅，直頭唔需要過馬路嘅，即係我諗法係咁樣。其實我係冇諗住離開呢個公營部門嘅。大家做過醫管咁多年啦，你諗下你喺醫管局裏邊睇嘅症，有幾多需要入院嘅咧？我相信咧得有60%咧，其實唔使 specialist clinic 睇嘅，嗰啲根本上喺呢個一個家庭醫生係可以應付餘裕嘅。咁啊點解呢班病人全部都湧晒嚟去呢個醫管局度睇咧？咁樣市民覺得咧嚟醫管局睇症咧就唔使錢嘅。我睇家庭醫生咧就要俾錢嘅，咁俾錢佢咪唔去咯，咪湧入醫管局度咯。咁呢個現象咧，我唔係亂講嘅。你睇下嗰啲同 surgery 有關係嗰啲 specialty 咧，你睇下佢哋嗰啲每一個 trainee 夠唔夠證做？大家好清楚，我覺得佢哋唔夠證做嘅。點解唔夠證做咧？因為人太多，即係喺呢個 level 喺 training 呢個 level 人太多。點解人太多咧？唔係咁多人唔得，佢應付唔到個病房同埋個 clinic 嘅需求啊！即係個 department 我一定要請咁多，我唔請咁多人，我點睇咁多症？我點邊有人巡房？但係請咗佢嚟咧，其實你就唔夠 training material 俾佢，因為你攞咗嗰啲人咧去睇一啲，其實咧係嗰啲 FM 可以應付餘嘅症狀嚟嘅。咁我哋香港都冇一個咁嘅制度咧，係將呢啲人咧，呢啲病人咧引佢出去。咁你醫管局咪塞到爆咯？你有危急病啊，有重病啊，你入唔到去，因為俾嗰啲床冇晒，你已經俾一啲可能唔係好咁需要嘅人咧霸咗啦已經。你嘅 clinic 睇埋好多無謂嘅，即係嗰啲家庭醫生可以應付到嘅，唔係話咁有需要喺 X-ray 度睇嘅，睇咗嗰啲症，咁你點咧？新嗰啲入唔到嚟噶嘛？即係我覺得有問題，我睇好多年，我覺得有問題喺呢度。其實好多私家醫生咧，其實都想翻去教下書啊，幫下手，呢個係冇問題嘅。有啲人係有咁嘅心，亦都有咁嘅時間去做嘅。咁但係咧，你要醫管局組織得好啲，即係我聽到好多私家醫生好多意見咧，就係請佢翻嚟幫手，咁啊，即係佢走嗰陣時候 consultant 翻嚟 SMO 咁樣，係嘛？即係咁人哋即係個心唔係好高興啊，唔係好高興啊。咁同埋睇你翻嚟俾啲咩佢做咯。你翻嚟要去睇 clinic， 佢未必好中意。你翻嚟叫佢教人做手術，或者教人做個 teaching， 佢多數都覺得好好嚇。咁所以睇下你要，即係你請出邊啲人嚟幫手，佢樂意，問題你俾咩佢做啊？同埋大家係咪即係真誠去做咯？真係即係你即係叫佢翻嚟咁，你做晒啲即係啲大家都唔想做嘅，咁大家都唔開心嘅，必定係。我喺屯門醫院做嘅，其實我做咗 houseman 之後咧，呢10年嚟都喺屯門醫院嗰度做嘢，咁就好似一般其他醫生咁樣啦。一畢業之後咧，就開始basic physician training， 然後 high physician training。咁幾年前我就攞咗 fellow， 咁就一路都喺屯門醫院風濕科嗰度做。但係呢個影響，我諗市民可能未必好容易睇得出，而亦都未必可以反映到喺醫院嗰條數嗰度，因為我哋嘅影響係影響到醫療嘅質素，影響到同病人嘅溝通。但係對於醫管局嘅統計嗰條數，可能未必有好大嘅影響。計翻以往每年咧，我哋都有5、6個人走，我哋今個月都有3個。呢2個月咧有3個人走，就佢哋咧其中有一個，我同佢傾過咧，都知道係其實對醫管局嗰個制度係好失望。我哋做醫生都係希望想醫好個病人，咁就希望能夠同個病人有一個好啲嘅關係啊！即係佢咁，即係唔係話一定要個感激你，但係佢同你有好關係，你都會開心。但係喺而家目前情況之下，根本就做唔到呢一樣嘢。第一，我哋唔夠人；
當一個醫生上晝又要巡完房趕住去門診，晏晝飯都冇得食又趕住去門診嘅時候，你點期望一個醫生係每日都能夠即係好仔細咁同屋企人去解釋個病情啊？雖然呢樣嘢我覺得係需要，但係當之後個病人都冇時間睇嘅時候，我做唔到。第二咧就係個制度造成咯，即係我哋醫院局係要求啲員工除咗去做臨床工作之外，亦都要我哋做一啲行政工作同埋其他嘅嘢。就即係譬如話係寫醫療報告啊，又或者做一啲好唔同嘅 audit。因為你知道我哋醫院局咧有時去爭取資源嘅時候咧，可能係需要我哋去曲一啲 diagnosis， 先至能夠可以證實到我哋喺嗰方面有所付出。做呢啲其實好嘥時間嘅，我哋好多時間係擺咗喺啲行政工作上邊啦。我哋係第一屆合約嘅醫生啦，咁多少都係相當之 frustrated 嘅感覺，因為咧同工唔同酬咧，喺唔同嘅形式咧，喺當時嚟講就開始有啲咁樣嘅表現。至少咧，我嘅前輩咧就可能份工都相當之穩陣，咁我哋咧就要咧可能未完成一個整全嘅專科培訓咧，就有機會因為唔能夠趕得切喺6年考完嗰個 exit 嘅 examination 咧，咁就可能完唔到咧，就都要拜拜啦咁。咁因為而家嚟講咧，即係好多嘅工作其實都好辛苦下，因為實在臨床嘅 care 咧係而家繁複過以前好多，咁變咗咧每個 staff 所需要即係兼顧嘅咧，其實比起以前咧都係覺得只係會有多冇少到啊！咁我諗呢啲係一啲即係需要去正視嘅問題，所以其實我嚟講咧，我都覺得係好支持咧，要有一個即係最高嘅工時嘅，即係喺呢樣嘅大框架即係之下咧，其實先至可以更加好去計劃我哋新就需要即係嘅人手嘅情況。當然我為咗我準備參選，亦都唔係為咗我自己嘅利益，但係我而家唔能夠參選，呢個我都覺得好可惜。但呢個亦都唔係我個人嘅可惜。我覺得係即係我曾經支持我嘅所有嘅朋友同埋業界嘅同行啦，都覺得係一個可惜嚟嘅。我哋香港咧就係喺戰後嘅時候咧，50年代咧好多人出生，咁包括我自己都係嗰個年代出生嘅。咁而呢啲人咧嗰個佔香港人口嘅比例好大。而喺10年之內咧，佢哋都會變成老年人。而喺到老年嘅時候咧，嗰個對於嗰個醫療嘅需求咧係增加好大嘅。65歲之後同埋65歲之前啊，嗰個每平均咧入醫院嘅日數係65歲之後係多5倍嘅。咁而我哋而家已經公立醫院嘅輪候時間已經好長啦。私家醫院嘅病床不敷應用，根據政府嘅統計。佢需要8000張私家醫院嘅病床，但係而家我哋得4000張床。咁我哋係需要喺我哋有10年嘅時間，係需要培訓專科醫生，加建私家醫院嘅病床。我哋睇下需唔需要增加公立醫院嘅病床，呢個或者點樣透過一啲內部嘅安排去調校公立醫院嘅一啲即係嗰個資源嘅嗰個分配。嗱，呢啲係真係需要做，而係而家有時間做。呢個公私營嘅失衡咧，肯定存在。咁但係實際上咧，公私營咧嗰個究竟夠唔夠咧？我哋唔係淨係睇今日香港有幾多人口，或者過去有幾多人口。你夠同唔夠咧，要睇將來嘅。我哋要根據而家嗰個人口、病種嗰個分佈同埋地區嘅分佈，而係估計。其實呢樣嘢係可以相當準確咁估計未來5年、10年，我哋每一個年齡嘅嗰個人口同埋佢個嗰個經濟環境嘅比例，而可以估計到幾多人係會需要私家病床，幾多人係需要公家病床。咁而呢啲咧，根本我哋可以係有足夠嘅時間可以做一啲準備。咁我覺得呢一個究竟夠唔夠咧？唔係單係睇今日咯，我哋睇
睇將來。咁所以應該係要根據呢個人口嘅分佈，要即係要做一個好好嘅一個長遠嘅人手嘅分配嘅預測，然之後咧確定呢個專科醫生嘅培訓嘅名額，保證所有畢業生有工做，可以有足夠培訓，而佢哋培訓咗之後咧係可以有足夠嘅病人或者係佢嘅客源。咁當然呢一個你有到時譬如有幾多人係需要啲專科醫生嘅服務，而我哋提供到幾多專科醫生咧？咁呢一個咧就亦都要睇究竟呢啲總數嘅專科醫生喺公營系統抑或私營系統，抑或咧我哋將來可以更加靈活咁樣去將公私營係一齊合作，而我哋唔需要話你喺私家度做咧，你就唔可以完全唔可以睇公家嘅病人，或者公家嗰度做咧，我哋完全冇晒私家嘅聯繫。咁其實可以更加合作得好啲，就配合得好啲。咁只要呢個失衡嘅現象可以解決，呢個人手我哋都可以充分解決。